輕新生系列細說商學。Sally 啊，嗱而家成日都講話工業4.0啊，即係話其實要用一啲新嘅科技、新嘅技術，真係幫個工業發展。咁其實珠寶行業，你哋係用咗啲咩嘅新嘅科技或者技術去做㗎？勞工嘅成本越嚟越上升，加埋咧，尤其是好多廠喺國內咧，新一代入行嘅人咧越嚟越少啊。咁呢樣嘢，所有嘅工業家都係想點樣係有啲工序可以機械代替人咧，係最 perfect 嘅。3D 打印咧，其實呢個技術咧已經係用喺珠寶首飾上高㗎啦。係咪即係做個帽嗰個程序？係啊，即係用嗰個3D 打印技術，佢已經可以做出嚟啦。畢竟都係呢件首飾都係一個藝術品嚟㗎，你點可以用機器係完全代替佢嗰個生產？全部我覺得係冇可能。例如我哋嘅鑽石，你要揀佢靚同唔靚，或者係你鑲鑽石。你都要你機械鑲，你嗰啲好似我呢啲咁碎嘅，你係冇可能係都要人手嚟鑲。係。咁所以有啲工序可以機械代替，但係有啲係冇可能嘅。咁所以我成日講，尤其是設計嗰 part 啦，係一定係代替唔到嘅，因為嗰啲美感啊，嗰啲要求嚇。咁所以就係我覺得就係文化創意呢個環節咧，個電腦係應該冇法代替。冇錯嚇。但係兩者結合就可能會好啲。冇錯係。依家 Y 年代咧，好多人追求一個自我獨特、unique 嘅。咁你要更加多嘅人才入嚟，因為咧一個設計師你用咗佢5-6年咧，其實佢腦已經係冇畫唔到啲乜嘢新嘢出嚟。珠寶行業咧真係一個創意嘅行業嚟嘅嚇，就算係話工業4.0都好啦，都係要用新嘅技術啦、新嘅科技啦，要結合埋人嘅素質，先至可以咧係可以做到成功嘅產品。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 share 超藝理想頻道。